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約咗朋友上咗嚟深圳，我哋啱啱喺科學館站 F 出口出閘，轉翻左手邊呢條馬路南園路，由地鐵站行過嚟堅城市廣場大概2分鐘。行到嚟商場呢度，見到呢間翠湖廣東菜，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湯，全部都係即日煲㗎。仲有好多早茶、午茶嘅雙人、4人套餐，同大家入商場入邊行下先。入到商場見到好多好靚嘅蛋糕同麵包賣，旁邊呢度有好多共享嘅兒童車車租，30分鐘只需5蚊。行過啲仲見到呢間深夜食堂，影個 menu 俾大家睇下先。有烤物、酒水、飲料，呢邊仲有手握壽司、刺身同埋啲前菜、主食、炸物等等嘅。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呢邊試下，好日式啊呢間鋪。呢個新開嘅商場，感覺冇咁多香港人，同大家上樓上再逛逛。我 friend 佢哋今日嚟掃貨啊，佢話呢間永輝超市呢係超大，陣間再同大家影下。上到嚟1樓呢層，見到有好多賣運動服、手錶嘅店鋪，仲有啲休閒鞋同埋運動服嘅店鋪。行呢度呢，冷氣好涼啊，同埋唔使同人逼咯。朋友已經揀咗餐廳，佢哋想飲茶，我哋嚟到點都得，入去開個位先。呢間鋪頭原來係1933年開業嘅，仲攞咗好多獎。見到佢側邊呢，有好多手信賣啊，見到有啲茶葉啦、椰蓉酥、八珍糕等等嘅。點都得都好大喎，好多座位，啲台好大張。好啊，幫我哋洗埋杯，唔該晒。朋友喺美團嗰度揀咗個4人餐，283蚊，有好多嘢揀㗎。陣間試下個質素先。佢哋點緊嘢飲嘅同時，同大家睇下我哋個4人餐有啲咩食。有個金沙紅米腸、百合象蒸鳳爪、荔灣艇仔粥、招牌靚油條、招牌燒賣、嶺香牛肉球、鳳凰流沙包。本身呢唔係呢個嚟嘅，因為佢個小籠包賣晒，所以又轉咗呢個鹽水白灼生菜、黃金炸豆腐、乾炒牛河同埋紙巾，仲有茶位。好啦，而家等嘢食嚟啊！首先嚟咗一個荔灣艇仔粥，再嚟呢個牛肉球，仲有一個係啊，可以啊，幾正米紙卷，仲有一個油菜，啲嘢都好大碟。哇！炸豆腐，哇咩料啊？咁大碟油條嘅，起快啦，起快啦！試咗個黃金炸豆腐先，哇！個豆腐好滑啊，個皮好脆啊，好食喎呢個豆腐。佢哋話個牛肉球咧都好足料啊，等我試下個紅米腸先。目測入邊有好多蝦，同埋都幾脆。紅米卷炸得好脆，入邊啲蝦都好香，好爽啖，正。超大啊！呢個油炸鬼熱辣辣，襯埋個粥好正啊！再嚟呢個鳳爪，個樣咁得意嘅。呢個280幾蚊呢個餐咧，包埋呢個燒賣，哇，好大粒啊！我唔客氣啦。個蝦好爽啖，同埋個燒賣入邊啲肉咧
係好 juicy。頭先冇人叫我一包。係啊，你食啲菜。我哋呢個乾炒牛河好似幾有鑊氣。啱啱試咗呢個炒河粉，好有鑊氣，好香啊！再嚟呢個流沙包，咁得意嘅個樣，係喎。試下睇下流唔流沙先，哇，好正喎！個流沙包好流沙，呢個都好食啊！食飽飽，而家埋單先。我哋5個人 total 281蚊加10蚊茶位啊，300蚊唔使，好抵啊！啱啱飲完茶出嚟，我 friend 幫我嗌一杯嘢飲到咗啦，你估下幾錢？美團搶埋券20蚊9毫，超抵！飲完茶行到過嚟呢間鋪頭，見到啲褲仔9蚊條，入去睇下。嗰啲睡衣呢，半價，最平嗰條60蚊都唔使嘅，幾抵！我哋3個已經買咗水蛇春咁多嘢，嘻嘻。行過啲仲有一間賣運動服裝同用品，仲有一啲服裝店，全店做緊半價。呢間服裝店全店做緊88折。仲有呢間嘅運動服裝同埋羽毛球拍賣。落翻地下見到呢間餐廳好有特色喎。喺呢度嘅下午茶餐68蚊，好似幾抵噃。仲有一啲賣飾物嘅鋪頭。行過啲呢度仲有一間壽司郎，對面呢度有一間桂滿龍手作小籠包，呢間都好好食噶。繼續行前啲睇下，呢個商場都幾大喎，沿住呢度呢都係好多唔同嘅食肆。呢邊有來雪的茶，隔離仲有霸王茶機，幾多人買茶飲。呢度有間 M stand， 下午茶 set 56蚊份起。沿住茶飲店行前啲，呢邊仲有好多嘢賣啊！大人細路都啱嘅彈波子機。前面仲有 Miniso 啊！好多公仔賣啊！幾多盲盒買？我 friend 猛咁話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買晒返屋企啊！呢間 Miniso 比平時出面嗰啲咧都大間啲，好多嘢買。呢邊啲襪仔咧25蚊對啫喎，好平咯！入翻啲貨先。我 friend 咧話呢個艾草嘅按摩棒好好用，等我都買翻個翻香港先。12個9啫喎，好似19個9兩件，抵喎。Miniso 出咗款 Harry Potter 嘅香薰禮盒，69個9，你睇個盒幾靚。最近咧牙醫叫我用翻牙線啊，咁呢度啲牙線好平啊，9個9，呢度一 pack 3盒60支，佢有啲獨立包裝嘅，都係9個9，不過50支咯。仲有好多毛巾氈買啊！睇啲食物盒幾平，呢個大家估下幾錢？9個9咋？啲科技絨地氈60乘40 cm， 只需19個9，超抵。而家做緊買6送1優惠，送1盒牙線都抵啊！買6樣嘢先104個8，抵喎。隔離仲有呢間好樂潮玩，好多精品賣，有好多玩具買，仲有公仔啊！呢度仲有好多玩具模型買，有排你行啊！對面呢間賣護膚化妝品，又係好大間。啲
款公仔好可愛啊，一隻69蚊。好多貓貓嘅公仔，因為鋪上仔150啊。細個童年回憶嘅笑哈哈產品，仲有大人細路都中意嘅 Snoopy， 呢啲盲盒好得意啊！而家啲細路好幸福啊！我哋細個都冇咁多顏色嘅原子筆，啲筆咧都係5蚊支啫喎。我 friend 咧話呢間好特賣係超大，入去睇下先。有啲嘢好抵啊！啲麵包蛋糕好平啊，好似呢個咁2個9啫。大包夏威夷果仁13個8。呢度啲龍角散29個9咋。大家有冇食過呢個麵麵啊？個9包咋，好好食噶。睇下幾多零食同杯麵買，幾平？呢包8個9咋。仲有呢度啲朱古力，呢個都係2個9。呢度有一間 Cat Cafe 喎，好多貓喎。好可愛啊！全部都係 BB 貓嚟㗎。喺呢度剪頭髮，女士洗剪吹只需55蚊啫喎。我連榮輝超市都冇時間行啊，不過唔緊要，揾日再嚟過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翻我頻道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